度就係馬偕醫學大學啦，我嚟緊9月可以喺呢度讀書嘅，就係就讀呢個語言治療學系。收到 offer 就喺學校啦，就係咁同同學講我有 offer 啦，都真係開心到彈起嘅。台灣係俾我一條路係可以行音樂，之後可以繼續去讀大學，之後大學出到嚟可以再去做音樂相關嘅事。嚟台灣讀書，我覺得係好啱嘅一個決定咯。我覺得而家嘅生活就係好開心啦。讀書其實又唔會話壓力好大。呢邊就係我讀咗3年書嘅班房啦，而呢個位咧就係我之前坐嘅，係最後老師俾我哋自己揀嘅，跟住嚟自香港嘅卓恒，3年前嚟到新北市一間高中讀書，係台灣政府開放港澳學生來台就讀高中之後嘅第一批學生。啱啱高中畢業嘅卓恒，呢日同黃維賢主任帶住爸爸媽媽參觀學校。當年要把他們接過來真的是中1到中3都係處於一個好亂啦，因為啱啱從唔使讀書變到要讀書，跟住就其他人都好勁，自己又唔知做緊啲咩嘅時候，跟住就換一個環境，而台灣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咁樣。回想3年前，卓恒喺疫情期間獨自嚟台灣就學，佢當時驚唔驚呢？都唔驚嘅，因為知道有即係慢慢都係聯絡到嘅狀況啦，亦都有新嘅朋友啦。最重要係有黃主任啊，有新嘅班主任喺呢邊都一直即係聯繫啊 support 到我嘅。卓恒覺得喺台灣同香港讀書最大分別係咩呢？兩邊都面臨住幾大嘅升學壓力啦，但係對於我自身嚟講，就係最大嘅分別就係我喺呢邊揾到自己嘅價值。即係喺香港，我考咗間 Band 1，但係發現周邊啲人都係怪獸嚟嘅，完全點都追唔上嘅情況下，都好灰心。但係過到嚟，慢慢揾翻自己嘅重心，慢慢揾到學習嘅方式，慢慢都識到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，係咯，亦都揾到自己興趣啦，語言治療啦，都覺得嚟呢邊讀書係值得嘅。越讀越開心嗰種感覺都係嘅。3年高中生涯有咩難忘片段呢？都係大大小小同同學相處嘅畫面啦。非常大張台。籃球睇到佢嗰個自信心係強咗好多啦，可能呢邊俾佢嘅鼓勵啊，或者佢獲得嘅即係掌聲啊各樣嘢啊，其實都比嗰邊多，咁所以其實睇到佢越嚟越多笑容嘅。卓恒呢3年之後，其實無論喺個精神健康同埋身體健康方面咧，都比以前好咗好多。咁所以我淨係基於呢個考慮，我都覺得佢嚟係正確嘅。卓恒嘅同學易如同樣係3年前由香港嚟到台灣讀高中，佢亦正一步步朝住夢想邁進。之前喺香港一直係想行就係 music。但係香港好似冇乜機會可以實行呢個讀音樂嘅呢個計劃。咁啱嚟到台灣就有音樂班，之後大學又可以繼續讀音樂系咁樣，覺得唔錯咯。台灣有呢個選擇。咁易如覺得嚟台灣讀書最大嘅收穫係咩呢？我唔係讀書嗰類嘅。如果我繼續喺香港，我讀到咁樣 Form 6，我畢業，其實我係出咗嚟返工嘅。咁但係台灣係俾我一條路係可以行音樂，之後可以繼續去讀大學。係啊，其實我係想讀大學，咁但係香港就讀大學可能就難啦。我們的教育是非常的活化，可以足以吸引來自世界各地的最好的一個學生。港澳學生在台灣有競爭能力嗎？絕對有競爭能力。我們以目前這幾位學生的表現而言，他們是超出了我
我们很多老师的预期譬如说他们不管是在升学、从社团、从对外的比赛，他们表现是非常的优秀的。由2022年開始，台灣開放港澳學生來台就讀高中、高職同5年專科課程。香港、澳門永久居民只要具有中三或以上同等學歷，而且最近6年每年未喺台灣停留超過120日都可以申請。過去3年就有大約30名香港學生來台就讀約20所高校。除咗卓恒、易如，仲有升高3嘅瑞謙。瑞謙當日因為想轉換學習環境，所以同父母提出嚟台灣升高中。佢話一開始比較難適應係語言，同埋要追趕數學科嘅進度。我1年班嘅班主任，佢就特登去咗揾數學老師幫我補課，同埋佢又去咗借高年班嗰啲用完嗰啲數學書，咁就俾我，然之後就去幫我適應呢個數學。喺遇到困難嘅同時，我好享受適應呢個新嘅環境。每日返學我都會好開心，因為都係新嘅同學，都係新嘅環境。咁佢哋好熱情。我覺得台灣讀書嘅話會比較好啲，冇咁大嘅壓力咯。台灣好多唔同嘅升學制度，無論你係偏科嘅，或者係校內表現好好，但係可能嗰個即係可能考試考唔好嘅話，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學習渠道可以去升大學，咁就唔會話一試定生死咁樣咯。覺得可能是我平常做練習的時候。那我們其實都有對瑞謙同學做比較多的關懷，但是我們後來發現，就是瑞謙基本上沒有什麼太大的問題，因為他本身的人格特質就是一個很歡樂的孩子，然後他跟同學之間的相處也是很愉快。後來也發現，因為他很用功，所以他的課業部分其實也不是讓人家很操心。